即係弟兄所揀嘅書卷咧，就係以弗所書啊。咁所以大家熒幕上面見到嘅呢個係以弗所啊。如果你今日想去土耳其旅行嘅話咧咁呢個應該係大家都可能見過嘅不過就可能導遊唔會同你講嘅或者即係唔想講嘅一個嘅即係地板嚟嘅。其實呢個係地板嚟嘅喺以弗所嘅古城嘅其中一條主要嘅街道呢度差唔多一定要去嘅街道咁中間裏邊咧，你見到有個地板，咁地板上邊咧，你見到你隻腳嘅係嘛？得唔得大家有冇去過啊？有啲去過嘅導遊冇話俾你聽呢個咩嚟㗎？有阿雲雄好似話冇喎佢即係佢個牧師唔敢講啦，係咪？咁簡單嚟講，呢個地板嚟嘅，呢個咩地板嚟講咧？呢個係一個黃色招牌嚟嘅。咩叫黃色招牌咧？就係即係香港嗰啲前面隻腳即係佢話俾你聽，呢就一路向前行啦，係咪？咁向前行，你揾到啲乜嘢咧？咁佢就會話俾你聽，你就揾到揾到個真愛，你個愛心嚟嘅不過啲愛心係花啲，明唔明即係花心嘅嗱，本來呢條路一路行過去邊度嘅咧？咁其實呢度一路行去咧，就去圖書館咁即係行去屈佢哋嘅即係左手邊，我哋今年即係弟兄所揀嘅書卷咧，就係以弗所書咁所以大家熒幕上面見到嘅呢個係以弗所如果你今日想去土耳其旅行嘅話咧咁呢個應該係大家都可能見過嘅不過就可能導遊唔會同你講嘅或者即係唔想講嘅一個嘅即係地板嚟嘅。其實呢個係地板嚟嘅喺以弗所嘅古城嘅其中一條主要嘅街道呢度差唔多一定要去嘅街道咁中間裏邊咧，你見到有個地板，咁地板上邊咧，你見到你隻腳嘅係嘛？得唔得大家有冇去過啊？有啲去過嘅導遊冇話俾你聽呢個咩嚟㗎？有阿雲雄好似話冇喎佢即係佢個牧師唔敢講啦，係咪？咁簡單嚟講，呢個地板嚟嘅，呢個咩地板嚟講咧？呢個係一個黃色招牌嚟嘅。咩叫黃色招牌咧？就係即係香港嗰啲前面隻腳即係佢話俾你聽，呢就一路向前行啦，係咪？咁向前行，你揾到啲乜嘢咧？咁佢就會話俾你聽，你就揾到揾到個真愛，你個愛心嚟嘅不過啲愛心係花啲，明唔明即係花心嘅嗱，本來呢條路一路行過去邊度嘅咧？咁其實呢度一路行去咧，就去圖書館咁即係行去屈佢哋嘅即係左手邊咧，就係圖書館嚟嘅咁咁所以同阿媽講，我去圖書館咁就得啦咁就大家都放心，係咪俾埋下午茶餐嘅錢俾你，你咪圖書館咯咁跟住呢個路一路行到圖書館門口嘅時候，發覺咦，建明又睇唔到，嘉禾又唔喺度，阿黎文都唔喺度喎，個個都唔喺度，咁點咁你就會跟住呢個腳趾公呢個地方呢個腳趾公呢邊行過去咧，你就揾到個呢個係一個應該大家可能睇唔到個個可能清楚啲你就見到一個女人嚟嘅唔知即係可能即係花啲啦呢個呢個唔得咁嗰邊咧就係記仔嚟㗎啦咁而家都仲係開放緊㗎都仲有人入去即係參觀當年嘅記仔㗎咁所以即係記仔嗰邊應該一般大家弟兄姊妹都唔會帶你去睇㗎啦，因為好多嘅即係叫做當年嘅色情刊物就掛咗喺度啊嘛，因為招牌即係嗰啲咁嘅情況咁，所以即係簡單嚟講，呢條係路嚟嘅究竟去邊度咧？咁係咪？即係正經嘅就應該去圖書館啦，係咪？但係即係會唔會走咗去隔離咧？咁就即係好常見嘅，所以有個地標喺度添嘅即係所以今日一個好出名嘅即係地標。我哋今年咧，我哋有個稱特有個主題嘅即係我哋揀選咗以弗所書2章第10節一段嘅經文，或者我哋一齊讀一讀，好唔好啊？我們原是他的工作，在基督耶穌裏造成的，為要叫我們行善，就是神所預備叫我們行的。呢個係
即係我哋嘅主題嚟嘅嚇。我們原是他的工作，從以弗所書看神的旨意與我們的生活。嗱，第一句係經文嘅原來嘅意思嚟嘅，翻譯好準嘅嚇。簡單嚟講，不過唔知大家明唔明白？即係呢一句你每一個字 dep 一 dep 佢哋就知道㗎嚇。即係佢話我們原是他的工作。如果和合本修訂版咧，就係我們原是他的創造或者係我們原是他的造物。有時都越翻譯越唔知佢噏乜，係咪？咩意思咁其實大家你明唔明佢講乜嘢㗎？即係如果我哋加翻個字，就可能明啲嘅噃，係咪？因為我日常我哋都明白㗎嘛，係咪？我們係點咩啊？我們係做他的工作，即係主要就係我哋去做啊嘛，啱唔啱啊？但係原來意思唔係喎，原來意思係咩啊？邊個喺度做緊啊？神喺度做緊喎，做喺邊個身上啊？我哋身上喎，你明唔明啊？即係所以其實你成個以弗所書，你會見到一個好獨特嘅現象，就係我哋要見到原來神喺我哋身上做嘢，然之後咧，神喺我哋做嘢呢個嘅根基下邊咧，就有前面啦，係嘛？即係我哋喺佢嘅工作，即係佢做喺我身上啦，就喺邊度啊？喺基督耶穌裏邊。不過神咁樣做係有一個好重要嘅目的嘅，係乜嘢？係就叫我哋行善，就係神預備叫我們行的。即係話簡單嚟講，原來喺神有一個心意喺我哋嘅中間。不過喺成個過程嘅裏邊咧，起步點係神先做一啲嘢，做喺我哋身上，得唔得舉個例子就大家明㗎啦。我哋呢一年嘅裏邊我哋最初嘅時候，我哋一年我哋買咗個會所啦嘛，係咪？有個會所喺度。最初嘅時候，神喺我哋身上邊做咗一件事，就預備咗兩間銀行，肯借錢俾我哋，係借我哋唔需要嘅錢。大家詳細可以睇翻我喺活時日裏邊嘅分享嚟緊呢期所以大家可以密切留意。咩意思啊？就係神先做咗呢個工作喺我哋身上邊，因為我哋小信啊嘛，係咪？有咗呢一個根基，我哋照咁行第一步，然之後一路行到最尾嘅時候，神話俾你聽根本唔需要嘅，係嘛？所以咪唔借咯咁啊，結果我哋咪就係即係我哋嘅信心軟弱，就累到我哋蝕咗500蚊律師費啦。你知道話我哋話唔借嘅，律師同佢做咗嘢，佢都要收我哋錢嘅，係咪？所以即係律師話俾你聽，我要收你500蚊，你制唔制啊？咁我哋都好啦，係咪？人哋係做咗嘢㗎嘛，係咪？500蚊好犀利㗎啦，夠我同阿麗文食晚餐好好嘅。你沙樂美食個扒嘅，係好多錢㗎啦，係咪？不過呢個係功課嚟嘅。不過你開始明一樣嘢就係，原來喺成個工作嘅裏邊，以弗所書裏邊好獨特嘅工作，佢要話俾我聽，你要見到原來最起始嘅時候係神喺我哋身上邊做嘢，然之後你至向前行一步為要叫我哋預備行，叫神要我哋所行嘅，咁呢個係一個即係我哋數實際嘅一個嘅即係經歷好啦。以弗所書嘅特點其實今朝早楊廣傳體都有講過，因為佢今朝早講即係腓立比書啊嘛，係咪？咁所以實際上咧，其實腓立比書又好，哥羅西書、腓利門書，加埋我哋嘅以弗所書咧，一般我哋稱呢啲叫做監獄書信，係咪不過就內容同監獄冇乜關係嘅，即係你讀完你都唔係講坐監嘅咩？唔係嗰樣嘢嚟嘅，只不過就係話咧，即係佢係喺監嘅時候去寫呢4封書信，而監獄書信同其他書信有個好唔同嘅點係乜嘢咧？就係因為坐喺監度寫，咁坐喺監度寫有咩特別坐喺監度寫咪就可以坐低，然之後好靜靜咁寫咯。咁即係話咩啊？寫得可以好仔細，寫得好多，寫得好有條理，同埋係好有邏輯㗎。所以監獄書信係有咁嘅特點嘅。其他書信唔係㗎。你知道其他書信有陣時佢講下講到即係
我哋有時以為佢離咗題嘅，即係講咗好遠嘅，翻轉頭。嗱，呢個就係因為其實喺路程上邊同你講嘢好簡單嘅啫，你同我試下啦，係咪？即係我哋喺主日講道，或者你唔係嘅，你喺街道一路行緊街嘅時候，同我一齊講嘢嘅時候，你話邊個講嘢有條理啲啊？喺街度同你講嘅時候，真係即係諗到乜就講乜啊嘛，係咪？咁所以咪即係你就會見到，即係個條理上邊有陣時會即係冇咁好似冇咁工整咁嘅情況咯。咁呢個就係其他書信同監獄書信嘅唔同點啊，所以你知道所以監獄書信所講嘅咧都係一啲比較重要、屬靈、好深嘅一啲嘅信息。其他就可能福音啊，其他啲嘢又即係一般嘅教導啊，你有咩問題解答啊，即係嗰個現象啊，所以你會見到一個好重要嘅即係書信嚟嘅。不過咧，仲有一個就係以弗所書嘅定位添啦，係咪？即係好屬靈啦，好深嘅一個嘅層次。咁而佢同哥羅西書有個你可以話係孖生兄弟嚟嘅，即係兩個一齊出現嘅現象啊。哥羅西書都係講緊即係基督同教會之間嘅關係。不過哥羅西書就得意，哥羅西書咧就講到基督係教會嘅頭，係咪啊？頭嘅關係。咁而以弗所書咧所強調嘅咧，就係教會同教會，即係喺教會裏邊自己肢體上邊嗰個嘅關係。所以相對於喺教會咧，或者教會嘅生活裏邊嗰個講論咧，咁你就要喺以弗所書裏邊可以係比較詳盡啲嘅。如果你想睇教會同基督嘅關係，或者以教會係以基督係教會嘅頭嘅呢個嘅即係論述咧，你哋睇翻哥羅西書，嗰兩本書加埋一齊，你就開一個完整噶啦，係嘛？淨係身體冇個頭得唔得㗎？好得人驚嘅，係咪？咁得個頭都唔得噶嘛，係咪？簡單嚟講，頭同身體係一個聯繫嚟嘅。咁最簡單嚟講，就係以弗所書同埋即係哥羅西書你可以話佢一個大家補充輔助嘅一卷好重要嘅即係書卷嚟嘅。咁你都知啦，有啲人都會講嘅以弗所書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分段呢個係一個即係可能大家都會聽過一個嘅即係分段，都介紹俾大家啦因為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由第1章到第3章咧佢所講嘅就係我們喺基督裏邊嘅地位講緊地位上邊嗰個現象所以即係有學者就俾佢一個即係注咧，簡單記嘅就係坐啦，地位啊嘛，咁你咪即係坐咯，咁即係簡單嚟講，你有個位置嘅咁然之後咧4至6章後邊嘅時候咧，你見到咧其實係講緊信徒嘅生活所以學者就俾佢一個名就叫行，就係行啦，得唔得？最尾嘅時候，第6章其實最尾嘅時候咧，我哋好出名嘅書卷嚟嘅就係講到即係屬靈嘅軍裝啊嘛我哋最熟悉噶啦咁所以呢段條裏邊咧，就係講緊我哋喺地上邊面對仇敵嘅一個態度面對仇敵嘅態度我哋明噶啦我哋就要站站着呢個喺末世當中裏邊，我哋需要面對仇敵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環節。咁當然以弗所書就唔係淨係講你企喺度咁簡單嘅，係咪？你企喺度仲要着軍裝噶嘛，係咪？即係簡單嚟講，你都要有個軍裝喺度嘅，就唔係企喺度就即係好似阿時光咁樣咁樣死氣，咁你咁企都冇乜意思嘅，係咪？都係係一個有一個好屬靈嘅爭戰裏邊嘅一個好嘅精神上面嘅現象咁而今日咧，我哋要同大家嚟到即係逐段睇睇啦，即係每一章都會立一立唔可以講晒嘅不過我哋要知道喺每一章嘅裏邊，我哋俾大家見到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即係環節然之後最尾嘅時候，大家可以將佢成卷書組合起上嚟。咦，究竟呢卷書講嘅係乜嘢嚟嘅咧？咁當然啦，有人會講得嘅，其實以弗所書喺保羅嘅一個好重要嘅書信，或者話喺屬靈深度好高嘅一封書信所謂3重天一個書信，得唔得亦都有人講呢個係個天上嘅書信，咁所以咧就俾咗佢一個嘅即係每一個章節有一個章題俾佢得唔得第1章講嘅係福氣實際上咧，其實第1章係講緊福氣，呢個係佢自己本身嗰一個主題。
咁而呢一章咧，其實某程度上咧都係其他嗰5章咧嘅一個嘅題目嚟嘅，即係如果睇報紙嘅話，就係個大標題，得唔得？然之後第2章之後咧，其實將呢個1章裏面嘅標題重新再一次嘅演繹或者詳細啲嘅解釋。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淨係知道個章題嘅話咧，咁你就唔知佢究竟想做乜嘢嘅，係嘛？即係你淨係知道大標題啫嘛，咁究竟你想我做啲乜嘢咧？咁呢個就係去到第2章去到第5，或者第6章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即係題目。所以呢個地方裏邊都見到嘅嚇，即係每一樣好重要嘅東西都係要話俾我哋聽。第一，我哋係講緊屬靈，係一個所謂天上嘅福氣，唔係一個地上面嘅一個嘅即係物質我哋所得到嘅一個屬天上面嘅一個福氣。所以今朝仲緊時突然間講係咪？我哋唔係淨係等到個地方嘅，係嘛？我哋會更加嘅得着一個更大嘅福氣，有一樣更大嘅地方，某程度上係承載住神更大嘅福氣。我哋係咪進入去得着呢個福氣咧？咁呢個係即係呢個情況，明白嘛？所以如果我哋淨係諗住一個大地方其實係呢個係福氣嚟嘅。不過唔係最大嘅最大嘅係神量俾佢一個屬天上面嘅福氣另外第2章咧講到座啦即係頭先都講啊嘛，喺座行站啊嘛座咩就其實係喺即係與主同坐喺天上邊嘅一個嘅即係座位，得唔得？第3章講到屬天嘅教會嘅榮耀第4章係講到主升上高天，賞賜我哋各樣嘅恩賜一段好我哋都熟悉，但係又唔係好明佢講咩嘅經文。一陣間我哋都會即係立一立所以究竟神所量俾教會嘅恩賜係乜嘢咧？咁即係講到神喺天上邊擄掠咗一切嘅仇敵然之後賜下各樣嘅福氣啊嘛咁你究竟喺魔鬼身上搶咗啲乜嘢，然之後俾你唔係講緊嗰樣嘢，你明唔明即係如果喺魔鬼身上搶咗啲嘢俾你嘅話，我諗你都好似要唔要都唔想要啦，係咪即係所以究竟佢講乜嘢咧？咁一陣間我哋會詳細睇翻個第4章嘅時候，就會同大家嚟到即係再望一望好啦，第5章嘅時候咧，成日講到係天上面國民喺地上面生活嘅樣式究竟我哋喺地上邊係點樣嚟到過生活嘅咧？我哋話我哋得着天上嘅福氣，咁但係我哋係咪好像地上嘅人一樣咁樣嘅生活樣式咧？其實唔係嘅所以第5章係講緊嗰樣東西咁當然第6章就係我哋熟悉嘅經文啦呢個係講緊即係同天空嘅惡魔爭戰嘅一段好重要嘅經文，得唔得？好，呢6段啦即係6章嘅經文嘅裏邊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嘅概括，每一章嘅概括希望大家一路落一陣咧，仲會再出現嘅再不斷嘅出現嘅一個現象所以大家可以即係知道究竟個段落去到邊個位置一開始嘅時候咧，其實佢講緊嘅係天上嘅福氣，係第1章第1章咧，其實我頭先講啦，都係其他章節嘅標題嚟嘅，得唔得？喺原來嘅文字當中裏邊咧，其實喺第1章咧，其實得3句説話嘅啫好長好似好長嘅經文，但係咧其實係一啲係得3句嘅説話嚟嘅。咩叫3句説話咧？就係即係佢係得3段嘅啫，係咪一個主要嘅動詞或者一個主要嘅段落提出嚟得3節嚴格上嚟講係2節添嘅咋因為點嘅原因咧？就係第一句咧就第1同第2節就序言與問安保羅每封書信都會講噶啦願恩惠與平安與你們同在呢個我哋以往都曾經交通過呢個係大祭司祝福保羅嘅縮減版恩賜同平安係嘛？願耶和華向你仰念賜恩給你，願耶和華願耶和華光照你賜你平安賜恩給你。願耶和華向你仰念賜你平安呢個大祭司嘅祝福嘅濃縮版嚟㗎所以簡單嚟講，呢個係一個即係每一卷書卷都係咁講㗎啦所以你話佢係咪一個好重要嘅段落？係重要段落嚟嘅，係因為祭司嘅祝福嚟㗎嘛跟住落去嘅時候，你會見到嘅第2句就由第3至到第14節1章係嘛？呢度講緊嘅係兒子名分嘅福氣。佢提一提
然之後落到後邊第2、第3章咧，再詳細同大家解釋係乜嘢嚟嘅。然之後最尾嘅一句第1章嘅第15至23節一句我哋都可能熟悉，但係又唔係好知係噏乜嘅經文即係呢個就係呢個地方教會係基督嘅身體。呢個我哋都容易理解嘅。跟住下一句咧就難搞啲，一陣間我哋會詳細同大家睇睇。不過喺呢個地方裏邊，佢只係將個標題標咗出嚟，然之後去到第4、第5章再詳細同大家講究竟乜嘢叫做教會係基督嘅身體，得唔得即係簡單嚟講，第1章咧係3句，第2同第3句就係喺2、3章解釋第2句，4、5章解釋第3句，得唔得？好啦，完咗之後先就加咗第6章落去，然之後講個屬靈嘅爭戰嘅一個好重要嘅環節。簡單嚟講，原來我哋喺地上面嘅生活，神所量俾我哋嘅生活原來係一個爭戰嘅生活嚟嘅，唔得唔係一個我哋乜嘢都唔好嘢㗎，前面都冇嘢嘅。不過唔係，係一個屬靈爭戰嘅生活呢個就係佢所講嘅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好，我哋落到去經文當中裏邊啦，係咪？即係記唔記得第一句第1章第2章嘅時候，第1章嘅時候，其實呢個地方裏邊佢講嘅係一個福氣嚟嘅，係一個屬靈嘅福氣啊嘛，唔得屬天嘅福氣第2、第3章都開始再講翻呢件嘅事情。呢個地方裏邊我哋見到一個好得意嘅現象嚟嘅。第一即係第1、第2節就係即係問安啊嘛，介紹問安所以第3節咧，其實就係呢一段嘅經文嘅內涵嘅第1句，係咪第1句嘅裏邊，其實你見到保羅所用嘅字咧，就已經係好刁鑽嘅字眼嚟㗎，驚你驚你睇唔明啊！不過當然啦，即係翻譯到中文係有啲問題嘅，即係爭啲啦，係咪？即係不過我圈咗俾大家㗎啦紫色嗰度頌讚、賜給同埋福氣，其實3個字喺原文當中裏邊咧，其實都係同一個字嚟嘅，就係福氣。當然有名詞有動詞啦不過即係睇下大家望落個樣，大家都可以即係都了解下少少㗎啦即係雖然後邊有啲變化嘅，因為個字形因為文法上邊嘅變化係有嘅有動詞有名詞。不過前邊呢橛仔嘅一樣，你大約都可以知道係一樣嘅啦，同一個字本身嚟嘅。咁意思係咩就係話其實喺第1句開宗明義就已經話俾你聽福氣咁即係簡單嚟講，以弗所書想講咩咪就係講福氣咯，係嘛？即係一次即係你知道保羅都老人家嚟啦，係咪？所以係沉氣啲嘅，後生仔嗰啲就係講一次就搞掂啦。但係老人家梗唔係㗎嘛，重要嘅嘢梗係要講3次添咯，係咪？即係簡單嚟講，成卷書係講緊係屬天嘅福氣，咁賜俾你嘅福氣所以即係如果你睇唔到嘅話，就即係難搞啦即係簡單嚟講，佢話賜俾我哋福氣，究竟講緊咩嘢先？有時我哋諗下，我哋有時都好得意㗎嘛。我哋嘅福氣係講緊即係可能即係6合彩個 number 幾多號即係我哋係諗嗰啲嘢㗎嘛但係即係究竟呢度所講係乜嘢咧？咁原來第4節就已經開始話俾佢聽㗎啦咩叫福氣就係神喺創立世界以前，神揀選咗我哋，使我哋咩喺佢面前成為聖潔，無有瑕疵原來呢個係福氣嚟㗎噃一講到沒有瑕疵，其實大家諗到乜嘢其實舊約都係㗎，你明唔明舊約好得意㗎，即係你見到即係大衛又靚仔，摩西又靚仔，個個又靚仔其實唔係講緊佢真係靚仔你明唔明講緊佢冇瑕疵冇瑕疵喺舊約嘅裏邊，其實係愛嚟做咩㗎？獻俾神㗎，得唔得獻祭嘅祭牲係要冇瑕疵㗎所以當我哋見到咁嘅情況下邊嘅時候，你唔好諗住我哋第日上千家見到大衛嘅時候，你都好似
你都爭啲喎，我靚仔過你喎，咁係咪？咁但係唔係講緊嗰樣嘢啊，而係嗰樣嘢就係話，咦，望到佢係啱神用咁解啊，所以聖潔係分別嘅意思，沒有瑕疵係咩啊？可以被神用啊！原來我哋可以被神用係一個福氣嚟㗎，得唔得啊？唔係我哋欠神啊，即係我俾面你哋服侍你啦，唔係啊！你可以被神用係一個福氣嚟㗎，得唔得啊？好啦，下邊係咩啊？佢話因為愛我哋，按著佢自己嘅意旨所喜悅啊，預定我們藉着耶穌基督得兒子嘅名分。嗱，記住呢啲福氣嗱，其實呢度已經講緊嘅嚇，佢第三句就更加詳盡嘅。你要明白嘅，其實我哋得着呢啲一切嘅福氣，唔喺邊度喎？喺基督嘅裏邊，係嘛？係藉着耶穌俾過我哋，即係簡單嚟講，如果我哋今日我哋去神嘅面前，我哋話要得着一切嘅恩典。如果呢啲嘅恩典係離開基督俾我哋嘅，咁你就問一問。係咪真㗎？唔一定喎。係藉着我哋嘅主至係嘅喎，所以你見到保羅嘅用字，每次都係嘅，藉着耶穌基督，藉着基督，在基督裏啊，所以基督嘅類字咧，其實喺整個經文當中裏邊咧係不斷去出現嘅，得唔得啊？所以最後尾嘅時候，佢話俾你聽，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一樣。記住呢啲福氣唔係個人嘅福氣嚟嘅。呢個喺教會裏邊係群體眾弟兄姊妹嘅福氣，所以到最尾嘅時候佢講咩啊？佢話所有在的都在基督裏面同歸於一，係咪啊？其實某程度即係同一同歸向主咁解啊，係咪啊？我哋今日冇詳細同大家介紹啦嚇，即係其實阿一其實個名字就係我哋嘅神嘅其中另外一個名字叫阿一。不過有時我哋個翻譯有時譯唔到啊，好難㗎嚇。就係以色列聽啊，要話即係你嘅神係獨一的主嚇。其實原來文字就最尾係獨一，我哋嘅主嘅名字就叫阿一，明唔明啊？所以歸於神咁解嚇，即係歸於一嚇。某程度啲猶太人嚟講，佢就明白嚇呢個就係我哋歸於神。不過重要嘅係乜嘢？就係講緊佢哋話俾你聽，佢話其實某程度上邊呢個福氣係俾眾弟兄姊妹嘅。一同得着呢個福氣嘅，係咪啊？唔係淨係俾我，唔係淨係俾金鳳係一齊得。呢個只係神要喺基督裏邊量俾我哋嘅福氣，得唔得啊？所以呢個係一個即係定義咗啦。簡單嚟講，話俾我哋聽嗰個嘅現象。好啦，跟住落下邊嗰一章嗱，原來我哋簡單嚟講就係話，原來我哋係要去服侍神喺神嘅面前係咩身份啊？我哋就係佢嘅兒子。得唔得？我哋喺基督嘅裏邊成為佢嘅兒子，得唔得？我哋係基督嘅兒子，千祈唔好好似太平天國咁啦，我哋係基督嘅細佬，冇呢樣嘢㗎。我哋喺基督嘅裏邊成為神嘅兒子，或者嚴格上嚟講，我哋喺基督嘅裏邊係成為神嘅長子，係嘛？聖經話我哋係長子之會上到去係冇第二個仔㗎。我個個都係長子嚟㗎，得唔得啊？呢個係即係一個即係嘅福氣嗱，跟住你下邊嘅時候又講到教會嗰個情況即係簡單嚟講，我哋係即係有兒子嘅名分係一個好重要嘅福氣另外一個就係好重要嘅一個嘅環節。第二句一開始嘅時候，佢話咩啊？佢話教會係他的身體通常呢個我哋好明㗎啦其實有時唔係好明嘅，即係總之教會係佢嘅身體。不過一落去下邊嘅時候，大家就會開始明白嘅因為一陣間都會仲會解釋，呢度只不過係一個標題是那充滿萬有者所充滿的呢個就係下一句呢個大家唔知明唔明啊？知講緊咩㗎？其實好得意嘅喎。即係原來喺保羅嘅用字當然我哋翻譯嘅時候就翻譯得好靚嘅呢個都要好靚嘅翻譯嚟嘅不過咧喺最原初嘅文字當中裏邊咧，其實呢一句説話咧係一個圖畫嚟嘅同樣嘅例子其實喺箴言、所羅門嘅詩歌都有嘅即係佢一紮嘅詩篇嘅經文裏邊咧佢排出嚟咧
有個意思喺度嘅。不過如果你知道嘅排列嘅話咧，連字眼嘅排列嘅話咧，你就會知道喺所羅門嘅箴言，佢自己最主要嘅部分嘅裏邊咧，佢所表現出嚟就係我哋嘅耶和華係宇宙的神，佢排咗個宇宙出嚟啊，係咪啊？嗰度差唔多句句都有耶和華個名㗎，即係所以猶太人抄聖經嘅時候，抄到嗰度真係攞命嘅，知道係嘛？每一次抄到耶和華個名嘅時候，嗰啲要沖一次涼啊嘛，換一次墨，磨一次墨啊嘛。咁當然佢哋唔會咁蠢嘅，去到嗰個位佢哋識得做嘅。簡單嚟講做咩咧？就係全部留空咯，留空咗跟住點啊？沖一次涼，抌晒啲舊嘅，換個新墨，換嗰支新筆。然之後就點寫耶和華嘅名字，有一啲係尊重，佢哋尊重神嘅名字，係因為每次寫到耶和華嘅名字嘅時候，就不能夠用舊，即係寫過其他嘅嘢就唔能夠用喺神嗰度㗎，得唔得？所以其他嘅經文出現都比較少嘅，就簡單嘅啫，就沖一次涼，咁就換一次衫，然之後磨一次墨，換一支筆，咁就再寫一個字，嗰度就唔得嘅，嗰度因為出現咗好多次嘅。咁一節出現咗2、3次嘅，咁你即係換，即係冇可能㗎，所以佢哋點解會明咧？佢見到嗰個現象咧，因為佢哋真係要抄啊！我哋讀就通常我哋唔會覺嘅，係抄就覺。其實呢度都係嘅喎，佢保羅用咗個字眼，一個好獨特嘅一個字眼嚟嘅。嚴格上嚟講，佢4個好主要嘅字嚟嘅啫。當然中間裏面有啲連接詞啊、啲介系詞啊啲唔得㗎。如果你用翻原來嘅文字直譯嘅話咧，其實好簡單嘅，就係咩啊？就係充滿萬有，萬有充滿，係咪啊？呢個就係佢原來嘅文字嘅直接意思啊！咁如果文字直接意思係咩啊？咁中文嘅翻譯就是那充滿萬有者所充滿的，咁呢個係佢嘅理解啦。咁呢個係正確嘅。不過如果係圖畫即係咩啊？其實都係一個世界嚟嘅喎，係一個宇宙嚟嘅喎。咩啊？所以簡單嚟講，佢講緊乜嘢咧？就係我哋所追求嘅所陳俾我哋嘅萬有。萬有出現咗2次，簡單嚟講就萬有中嘅萬有，即係所有啦。咁係咪？咁然之後外圍係乜嘢？充滿甚至到開頭第一個字係個名詞嚟嘅，充滿者。邊個充滿啊？係神所充滿啊嘛，咁簡單嚟講，其實就係咁睇翻一個圖畫嘅啫。圖畫呢個意思就係咩嘢咧？就好簡單，一切嘅好處都喺神裏邊咯，得唔得？喺充滿者以外嘅係咪神俾你㗎？唔係，原來喺神裏邊㗎。即係簡單嚟講，係㗎，教會一切嘅豐富。都係喺基督嘅身體嘅當中，因為教會就係基督嘅身體，並且一切嘅豐富，所有嘅豐富都唔喺神以外，因為神就係嗰個充滿者。所以簡單嚟講，呢句説話本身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圖畫嚟嘅，係一個世界嘅圖畫。呢個係一個即係同舊約裏邊一個智慧嚟㗎。不過即係中文嘅翻譯就難搞嘅，因為即係所以大家就了解係嘛？即係就咁翻譯充滿萬有，萬有充滿，咁你就唔知噏乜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呢個係圖畫嚟嘅，得唔得啊？咁你就開始明白一個咁嘅即係獨特嘅一個現象。好啦，落到下邊第2章其實某程度即係第2句嘅一個延伸啊嘛，係咪？第2、第3章就係第2句嘅一個嘅延伸與主同坐喺天上面就睇啦，呢個就係嗰個情況。所以第2章咧，開始嘅時候佢係咁講嘅，佢話你們死在罪惡過犯罪惡之中，佢叫你活過來。呢個當然呢個係一個救恩嘅起步啦，係咪？救恩嘅起步我哋喺罪惡嘅裏邊嘅時候，我哋因為信主嘅緣故，神叫我哋活過來。不過當然未完嘅，係嘛？佢仲有嘅一個好重要嘅現象嘅，佢就話神有豐富嘅憐憫，因為佢愛我哋嘅大愛，喺我哋死在犯罪中嘅時候，就叫我哋同基督同活過來。所以呢個活過來係咩嘢啊？即係意思就係話唔係我哋淨係我哋活過來，而係我哋喺主嘅裏邊
同佢一齊活過來。咁嗱，好啦，既然一同活過來嘅時候會點咧？通常我哋就咁就完咗噶嘛。我哋與主同死同埋葬同復活，咁就復活就完了。不過你知道以弗所書仲加咗一句嘅，講緊咩啊？一同坐在天上。所以簡單嚟講，佢即係其實佢將到成個救恩一個好重要神俾我哋嘅環節，係嘛？我哋得着救恩，係嘛？我哋與主同死、同埋葬、同復活，而最終以弗所書話俾我聽，其實要達到一個好重要嘅目的係咩啊？一同坐在天上。咁我哋就知道我哋有一個好獨特嘅身份啊嘛。今朝早容錦田等緊我呢個天國嘅國民嘅身份啊嘛。原來我哋喺天上邊嘅喎，雖然我哋企喺地下啫。原來我哋有一個屬天嘅地位嘅喎，喺上邊嘅喎。呢個就係嗰個情況。所以都係一樣。我哋喺天上邊，不過係咩啊？喺同主裏邊喺天上邊，就唔係你自己喺天上邊。你自己喺天上邊，你好驚㗎。掉咗你上天上邊，你會點啊？咁唔係，我哋喺主個裏邊喺天上邊呢個係即係嗰個嘅情況。所以簡單嚟講，佢開始話俾你聽一個好重要嘅即係屬靈嘅福氣。天上邊屬靈嘅福氣咧，其實喺當我哋信主嗰一刻，神就好完整嘅俾我哋所以我哋需要一連串喺神嘅面前去領受神嘅祝福所以簡單嚟講，信咗耶穌得救啦，坐喺屋企唔返教會得唔得啊？咁你都做你個救恩係嘅即係簡單嚟講，即係呢個救恩神唔會剝去嘅。不過你似乎得着嘅福氣，神所量俾人每一個人嘅福氣咧，就爭好遠喎，係嘛？仲有好多喎，係嘛？即係呢個就係簡單嚟講，呢個係一個完整嘅福氣嚟㗎所以即使去到復活都仲未係㗎，仲有一個坐喺天上邊嘅呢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地位呢個係即係嘅福氣裏邊一個好重要嘅銜接嚟嘅。好啦，呢個地方裏邊就係我哋所講㗎啦。頭先嗰個主題經文，我哋已經坐喺天上邊㗎啦嘛。然之後佢就話啦，我哋係佢嘅工作簡單嚟講，原來喺我哋中間嘅裏邊，喺整個過程嘅裏邊咧當我哋話我哋要去出去行善嘅時候，或者我哋行神嘅心意嘅時候，其實最重要嘅一個步驟，以弗所書話俾我聽，你要見到原來唔係我嘅工作呢個係神嘅工作，係嘛？地上嘅工作有得退休㗎，係咪？天上嘅工作咧有冇退休㗎？冇退休㗎，喺我個學習當中裏邊冇退休嘅，你不斷接住神嘅工作一路落去啦。只要神俾你有工作喺地上邊嘅話咧，就係神唔會接你去咯。如果到有一日發覺神話俾你冇嘢做啦，咁冇嘢做即係點啊？翻嚟咯。所以簡單嚟講多接工作好嘅接得2年之後嘅工作都得嘅就起碼做2年。接10年嘅工作咧就係10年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咁你就翻嚟㗎啦，係咪？你冇嘢做啦嘛，仲唔翻嚟咁啊？以利亞咪就咁啦，記唔記得？係啊，我冇嘢做啦嘛，冇嘢做，好啊，咁你翻嚟啦，係咪？你交俾第二個啦，咁呢個就係即係嗰個現象。所以簡單嚟講，呢個係神喺你身上邊有作為、有工作，係嘛？即係開一步嘅係神嘅工作裏邊喺你身上邊手啲嘅工作，然之後你就可以行喺下一步嘅，得唔得？所以落到後邊嘅時候，我哋明即係我哋係天上面嘅國民，所以我哋係與聖徒同國喺神家裏邊嘅人嚟㗎嘛。所以簡單嚟講，呢個就係講緊一個好重要嘅環節。佢就話俾我哋聽，其實一連串嘅教導，一連串嘅即係服侍，其實服侍啲乜嘢咧？其實我哋話嗰時候服侍啊嘛。其實服侍係乜嘢㗎？咁原來呢個地方裏邊佢話俾我聽，其實我哋呢班嘅人我哋呢班嘅人喺度服侍緊乜嘢？就係建立教會。當我哋一齊喺度服侍嘅時候係一個建立緊教會嘅一個好重要嘅環節。當然呢個所謂服侍教或者建立教會，唔係定正話有個會所，然之後我哋裝修啦，然之後落手落腳點做啦，咁係咪？係呢個係服侍嚟嘅。
當然呢個係成個生活上邊所講嘅。所以簡單嚟講，呢度嘅教會唔單止係一個即係物質上嘅建築，而係一個屬靈上面嘅建築。所以佢話俾你聽，佢話我哋一路喺度服侍，種弟兄姊妹喺度服侍。其實服侍乜嘢咧？係要慢慢變成主嘅聖殿。即係聖殿，即係舊約中間裏邊所講嘅聖殿，或者用今日講嘅，其實係講緊我哋呢一班嘅人啊。係嘛？所以我哋靠佢同被建造，成為神藉着聖靈居住嘅所在。我哋一班嘅人喺個地方裏邊，我哋話服侍嘅時候，其實你係做緊啲乜嘢咧？其實嚴格上嚟講，神喺我哋生命上邊要我哋服侍，係就係建立教會、建立神嘅家、建立聖殿，讓神能夠住喺我哋中間。呢個正正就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嚟嘅，因為我哋與神同在，我哋要有一個嘅居所，讓佢住喺我哋中間。而呢個居所就係我哋呢班嘅人。我哋呢班就係活石，神係活石，我哋都係喎。我哋要亦都像活石，被建造成為靈宮。呢個亦都係嗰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即係環節嚟嘅。所以簡單嚟講，佢講嘅係一個教會。原來我哋一切嘅服侍，係為着建立教會，建立神嘅身體，建立神嘅同在。當然呢個屬天嘅教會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嚟嘅。呢個奧秘嚟㗎，用保羅嘅説話，好奇怪㗎，因為通常我哋講個教會咁就講一個建築物咯，係咪？咁但係原來保羅話俾你聽，其實唔止嘅。其實重要嘅其實講緊同一班人。係咪呢個奧秘喺外邦人在基督裏耶穌裏係藉着福音得以同為後嗣，同為一體，同蒙應許，見唔得？我哋唔單止係佢嘅後嗣，我哋稱佢做即係稱佢為我哋嘅父。佢話俾你聽，佢話我哋同為一體。呢個正正就係好得意嘅現象咯，即係話所有弟兄姊妹一同聚集咗喺一個地方裏邊，其實重要嘅聚集就唔係一個外邊嘅即係建築物係同為一體，明白？然之後咧喺呢個一體嘅當中裏邊咧，得着神俾我哋嘅應許。呢個就係佢嗰個嘅即係邏輯嚟嘅，知唔知啊？即係我哋係嘅，我哋得着呢個生命，後嗣之得着生命啊嘛。同一個生命，同主裏面得着同一個生命，然之後我哋合為一體。呢個就係其實嚴格上嚟講，用今日講就係教會啦，係咪？然之後喺呢個地方裏邊得着神一切嘅應許，得唔得？呢個就係即係佢所講嘅一個嘅即係奧秘嘅所在啊！得唔得？好啦，佢跟住話俾你聽，佢話就係要咁樣。神就係要喺呢個創造萬物嘅神個裏邊嘅奧秘係點樣安排嘅咧？咁就係簡單嚟講，開始慢慢要解釋咯。通常講到而家都係唔好明噶嘛，即係嘅，我哋聽過嘅係咪都明白嘅？咁你講完之後，究竟點運作㗎？神點樣嚟到安排先？即係話神喺我哋身上嘅工作，每一個人嘅工作，好啦，我哋話建立教會啊嘛，咁好空泛嘅喎。佢話俾你聽，其實再詳細解釋神係點樣嚟到做佢嘅安排嘅咧？佢就話啦，為要藉着教會，使天上執政的、掌權的，現在得知神百般嘅智慧。佢就話俾我聽，我哋呢班嘅人聚埋一齊，成為一體，其實講緊乜嘢啊？講緊教會啊，知唔知啊？佢講緊乜嘢啊？講緊教會裏邊，我哋能夠喺呢個地方裏邊服侍嘅時候，我哋能夠得到神嘅智慧。唔係外邊嘅智慧，係神俾我哋嘅智慧，喺邊度得到啊？咁如果你喺教會以外，我哋就揾唔到咯。但係呢個地方裏邊，佢話俾你聽，其實喺神嘅裏邊喎，喺主嘅裏邊，喺教會嘅當中，神藉着教會讓我哋能夠得着呢一個好重要嘅智慧。呢個就係即係當時嘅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好啦，跟住佢就話俾你聽，原來藉着教會啊嘛，咁點樣啊？就係神照着運行喺我們心裏邊嘅大力，充充足足嘅成就一切，超過我們所求所想。意思即係話咩啊？即係話你喺教會當中喺裏邊嘅時候，你唔係觀察緊邊一個人做緊啲乜嘢，
嗱，你唔係見到即係見明喺做緊乜嘢，文光喺做緊乜嘢？我哋唔係啊，我哋係見到一樣就係神喺見明身上，神喺文光身上做咗啲乜嘢啊？呢個至重要喎當然佢喺外邊，你仲見到佢一個人企喺度嘅，係咪？因為你側邊見唔到第二個喺度啊嘛。咁但係你要知道，其實佢背後其實係有神運行喺佢裏邊心裏邊嘅大能大力，然之後成就一切，係咪啊？遠超過我哋所求所想嘅，即係話一切嘅祝福嘅來源都係嚟自神唔係淨係人人你見到嘅係佢藉着呢個管道俾過我哋，不過你知道根源喺邊度就係神喺我哋嘅根源佢裏邊所以呢個地方裏邊一個嘅即係禱告嘅結語啦但願佢喺教會裏邊，並喺基督耶穌嘅裏邊得着榮耀，直到世世代代，永永遠遠，阿門所以簡單嚟講，喺教會嘅當中，咩叫教會中㗎？就喺基督裏邊咯，係咪？喺基督嘅教會當中裏邊啊嘛，所以得着榮耀呢個就係第三節裏邊一個嘅即係榮耀嘅感嘆嘅説話嚟嘅。好啦，講完教會啦，我哋開始明白啦。原來佢所講嘅就係教會，我哋要建立嘅係教會，喺教會嘅裏邊得咗呢啲福氣。好啦，究竟點樣去建立呢個教會咧？仲有步驟嘅喎佢就話俾你聽，佢話其實呢個地方裏邊咧，你要見到嘅，我哋個人蒙恩都係照基督所量俾個人嘅恩賜。開始講緊恩賜嘅問題咯，即係教會裏面服侍嘅恩賜上面嘅問題咯。每一個人都有啦，即係我哋有個生命啦，我哋喺主嘅裏邊啦，我哋知道原來個目的係要建立教會啦。然之後呢個地方裏邊所講乜嘢咧？就係我哋每一個人喺神嘅面前都有恩賜跟住佢話經上記著說佢升上高天呢個係我哋都相對上係唔係好明嘅説話當然唔重要嘅，因為重要係乜嘢？其實佢賞賜啲乜嘢俾人嘅咁得？你就係知道一樣就係神係量俾我哋嘅一啲嘅恩賜將各樣嘅恩賜賞俾人，而呢啲恩賜係乜嘢唔係其他其實下邊嗰個經文上一節所講嘅經文佢似乜嘢有使徒，有先知，有傳福音嘅，有牧師和教師。簡單嚟講咩咪服侍嘅人咯，喺教會裏邊一班服侍嘅人咯。即係簡單嚟講，神係量俾一啲嘅人，而呢啲人喺教會中間裏邊係愛嚟做咩係建立教會嘅，唔得呢個就係嗰個嘅情況。所以我哋呢班嘅人，藉著神所量俾我哋呢啲嘅使徒呢啲嘅有恩賜嘅弟兄姊妹喺中間嘅裏邊幫助我哋點咧？就係要成全聖道，各盡其職，建立基督嘅身體。簡單嚟講，教會嘅建立就係靠呢樣嘢成全係乜嘢嚟嘅咧？咁其實嚴格上嚟講，呢個名詞呢個係個醫學名詞嚟嘅。咩叫成全就係你甩臼嘅時候，我幫你駁翻個臼，駁翻個臼嗰下動作咧，就叫成全原來我哋好得意嘅喎，我哋都係基督嘅我哋都係基督嘅肢體，係嘛？唔知你係牙定係腳定係手啦，係咪？可能你係牙嚟㗎，係嘛？有㗎，係咪喺會幕裏邊呢個金牙嘛，係嘛？有冇虎口爪係有嘅，係咪？有腰乜都有嘅，腳都有嘅，係咪？即係簡單嚟講，係嘅，係即係甩皮甩骨咁樣嘅，散晒嘅。我哋平時係咁樣噶嘛，不過呢班嘅使徒做緊乜嘢就係幫我哋駁翻臼咯。係你係隻手嚟㗎，根本你隻手嚟，不過甩咗臼嘅。咁即係咩好睇就唔好細咯。即係隻手喺度㗎，即係揼喺度嘅，未斷嘅，不過喺度嘅，不過就冇用嘅，係嘛？駁翻咧？即係簡單嚟講，將到所有散修呢啲嘅神所量俾各人嘅恩賜結合起上嚟，成為一個身體嘅功用所以呢個就叫成全，得唔得？就係駁翻你嘅臼呢個就係嗰個嘅意思而之後佢就話俾你聽，慢慢嘅長成駁好臼啦，你有活動啦，你有能力啦慢慢咧。你就喺真道上邊與神同歸於一，然之後認識神嘅兒子，得以長大成人長大成人咩意思就係你認識神的兒子
你真係知道啊神嘅兒子係乜人啊？以至我哋今日喺基督嘅裏邊啊嘛，我哋都話我哋神嘅兒子，咁究竟係乜嘢嚟㗎咁啊？即係我哋認識我哋嘅主，某程度上面都係要認識你自己喺佢嘅面前，究竟係應該係乜嘢嘅樣式啊嘛？係嘛？所以滿有基督長成嘅身量，所以我哋我哋認識我哋嘅主，其實最有目的係咩啊？亦都認識我哋嘅自己啊！因為最終神話俾你聽，你到長大成人嘅時候，你應該係滿有基督長成嘅身量啊！所以我哋認識佢啊嘛啊！所以咧，我哋讀經唔係諗住就係讀神嘅話語啊，成係知道基督喺地上面曾經做過啲乜嘢，唔啱字，唔係。我哋認識嘅就係，佢有咁嘅樣式，佢所表現出嚟嘅情況，其實神都要求我哋今日喺地上面嘅服事似佢嘅兒子嘅噃啊！所以我哋話我哋係神嘅兒子，唔係空談嚟嘅喎啊！神真係俾咗個樣式，我哋去學校嘅喎啊！呢個就係即係基督嗰個嘅現象嚇。好啦，第5章啦嚇，比較簡單嘅一個情況啊，所以佢就話俾佢聽，佢話你要效法神，好像蒙慈愛嘅兒女一樣。嗱，簡單嚟講，其實呢個喺舊約裏邊都好明白嘅一個嘅道理嚟嘅。嗱，我哋去到神嘅面前啦，我哋要與神親近啦，神住喺我哋中間。其實到最後係乜嘢咧？我哋要效法神。嗱，呢個係舊約裏邊神對以色列人都有咁嘅呼召嘅喎。成個利未記講咩啊？你們要聖潔，因為我係聖潔噶嘛，即係耶和華你嘅神係聖潔嘅。咩意思啊？就係神係咩樣式，你就咩樣式咯。啊，我哋主都常常講嘅，係咪？啊，父所作嘅我至做啊嘛。其實佢所講咩啊？喺舊約裏邊神所做嘅我都同樣去做。嗱，呢個淨係兒女啊。啊，所以成日都話我哋係神嘅兒子啊嘛。啊，兒子最重要咩啊？你似唔似阿爸㗎？好大件事喎！即係有人指住你個仔話你都唔似你阿爸嘅咁，啊咁就好大鑊㗎喎，係咪？簡單嚟講，唔係㗎嘛，係咪？即係簡單嚟講，佢似㗎嘛，啊！即係簡單嚟講，你係似你嘅父嘅。點解啊？因為你不斷去觀察住父所做嘅，啊！因為喺舊約裏邊喺新約嘅當中裏邊都見到神所做即係作為，係所以你就會有一個兒女嘅樣式。簡單嚟講，你要似佢，係嘛？啊，所以舊約當中裏邊講嘅聖潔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喺外邦人中間裏邊，神所提嘅，佢話咩啊？我哋係光明嘅，行事為人就當光明嘅子女。啊，呢個係神所喜悅嘅事，即係話神喺我哋中間嘅裏邊都有一個要求嘅。佢話你要像我。啊！我而家呢個黑暗嘅世代當中裏邊啊，佢係呢個世代嘅光明啊。既然我哋主嘅行事啊，呢個作為神嘅獨一嘅兒子啊，佢嘅行事為人就係一個光明嘅人嘅話，咁我哋要點啊？咁我哋咪要似住咯。好具體㗎嚇！你話像主角像住乜嘢啊？就係佢嘅行事為人，佢係神所喜悅嘅啊！佢作嘅係神所喜悅嘅，咁我哋作咧都一樣。我哋要似佢呢個就係嗰個好重要嘅環節啊！所以簡單嚟講，佢話我哋就要當存敬畏基督嘅心，敬畏啊，得唔得啊？或者係直譯就係害怕，係驚，咁得啊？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提醒嚟㗎。我哋驚唔驚神啊？啊，有時我哋新約嘅信徒可能唔好驚神嘅，因為神愛我哋啊嘛嚇，所以我哋唔好驚佢嘅。佢有時對主都係冇大冇細嘅。唔得㗎，得唔得啊？啊，所以有好多時候都好成日講笑㗎嘛。我哋係驚曱甴、驚老鼠，唔驚神，唔得㗎。啊，我哋要驚㗎，即係話原來神有一個喜悅嘅事要我哋做㗎。所以當我哋做嘅時候，我哋都要驚㗎。我哋驚咩？我哋驚得罪神㗎。嗱呢個就係神嘅一個嘅即係心願嚟嘅，或者喺教會裏邊一個好完整嘅一個嘅即係心願嚟嘅。好啦，喺咁情況下邊嘅時候，呢個地方裏邊提咗一件好得意嘅現象，就係我哋要光明。嗱，喺成個聖經當中裏邊都好重要嘅。
當神提你要像乜嘢嘅時候，當然我哋都仲要好多樣嘢，即係話冇提嘅唔係唔重要嘅，係嘛？即係我哋要唔要聖潔啊？要啊！點解呢個冇提嘅？原因係咩啊？喺對當時嘅人嚟講，一個好貼切嘅一個嘅教導，你哋要光明。原因係乜嘢啊？你嘅生活有一場爭戰，係咪啊？喺舊約當中裏邊你哋要聖潔，原因就係咩啊？你哋要分別。嚟到呢度咧，分別已經講完啦。去到呢一刻，進深一道地方嘅裏邊，佢話你哋要光明。原因就係第6章裏邊所講嘅。光明咪就話，我開大眼燈啦，咁即係照住自己就算數。No， 光明意思啊，佢面對嘅係另外一就係黑暗。神將光暗分開，神要我哋活喺光中，得唔得？所以只會有下邊一章。原來喺我哋嘅生活嘅裏邊有暗噶。當佢提到光明嘅時候，即係咩啊？就暗嘅一面咯，得唔得？暗冇唔係冇咗噶，即係分開咗咁解嘅啫，係有光進入，光明就分開咗。所以第6章開始講，第5章提醒我哋生活嘅樣式像神，好似神咁活喺光嘅裏邊，或者簡單嚟講，你活喺同神同在嘅光嘅當中，得唔得？因為神就係光啊嘛，咁既然佢係光，咁你活喺光明嘅裏邊咯。去到第6章嘅時候，一個好簡單嘅現象嘅啫，真係諗，如果我哋面對仇敵嘅時候，我哋點啊？面對仇敵會點咧？咁所以簡單嚟講，呢個地方裏邊佢淨係話俾你聽，神會量俾你所以一切都係神俾你嘅，唔好諗住自己去打，你自己去打就輸緊嘅。不過神俾你又點啊？神唔同嘅喎，呢個係咩啊？神賜俾你嘅全副軍裝啊嘛，得唔得啊？所以如果係神俾你嘅話咧，咁你就唔使驚咩啊？你啲庫存唔夠喎，打晒咯喎，去邊度整啊？咁我哋現代軍裝係咩啊？你都知道打親仗都要有軍裝㗎，係咪？你要計數㗎嘛？聖經成日講打仗你先要計一計，究竟你即係打唔打得掂㗎嘛？係咪？如果打唔掂咁點啊？咁你就唔好打啦咁。所以簡單嚟講，神都知㗎，係咪？要你去打仗，但係又唔俾軍火你，咁得唔得㗎？叫你去打仗唔俾軍火你，咪即係揾你笨叫你去死咁解嘅啫噃，係咪？唔係簡單嚟講，呢度有一套嘅穿戴神所俾我哋全副嘅軍裝就可以抵擋魔鬼嘅詭計。一個好得意嘅現象嚟嘅噃，咩現象啊？呢一場嘅爭戰係一場點講咧？好似無煙嘅爭戰啦，而家都係一樣嘅，即係嘅爭戰唔係真係隻抽嘅。你上嚟我同你隻抽，唔係講緊嗰樣嘢嘅喎，係一個咩啊？詭計嚟嘅喎，係呃你嘅喎。原因係乜嘢？原因好簡單嘅啫，因為你記得喺創世記嘅時候，我哋嘅始祖嗰場爭戰係點輸㗎？咪就係輸喺魔鬼嘅詭計咯。有陣時我哋好得意啊，我哋以為即係如果仇敵喺你面前真係真刀真槍同你打嘅時候，你都仲知道發生咩事喎？詭計咧？神豈是真說？神真係要你跟住佢？你真係神嘅兒女？睇你個樣都唔似啦。你明啊？你睇下環境你就唔似咯。你話你有信心似唔似啊？咁呢個係神嘅祝福，唔係嘛？你知道講咩啊？佢可以否認晒所有嘢嘅喎，即係只係後邊加一句係唔係咁就夠嘅咯噃。呢個就係仇敵嘅詭計唔係一個即係有煙火嘅爭戰，係一個話語上嘅爭戰。所以重要咯。所以簡單嚟講，你有成套嘅軍裝，得唔得啊？唔係血氣嘅戰鬥嚟嘅，
係神話語裏邊嘅戰鬥嚟嘅，所以重要嘅係乜嘢咧？所以成個軍裝最尾嘅一個即係簡單嚟講，其他都係啲防守性嘅裝備，而只有一個好重要嘅裝備係神嘅話語，屬靈嘅寶劍，係嘛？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即係情況，所以佢話俾你聽，其實係㗎，我哋去到呢個地方裏邊，我哋面對一切嘅環境，係神一切嘅豐富都量俾我哋喺教會嘅當中，但係仇敵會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不斷去挑戰我哋嘅認識，挑戰神攞俾我哋嘅豐富。不過我哋知道，因為我哋喺基督嘅裏邊，我哋知道喺教會嘅當中，神將一切嘅豐富量俾我哋，呢個係保羅嘅教導。仇敵會話俾你唔係㗎，唔係㗎，唔係㗎。你跟我啦，跟我就俾到你㗎啦。你知嘛？我哋嘅主都係咁樣俾魔鬼試探㗎嘛。一切嘅豐富喺教會裏邊，唔係你拜我啦咁即係呢個就係即係仇敵嘅一個詭計嚟嘅。總之就係否定咗神一切嘅話語。所以簡單嚟講，佢話俾你聽係嘅，地上邊嘅生活，我哋活得像天上嘅生活，因為我哋天上嘅國民，我哋有天上面有個地位，與主一齊同在。並且神喺教會嘅裏邊將一切嘅豐富量過俾我哋，而我哋每一個人嘅服侍，每一個人都係基督裏邊呢個身體裏邊嘅肢體。神藉着一啲嘅服侍，將我哋成全或者駁翻到教或者話發揮到你嘅作用。係啊，你本來有你嘅作用嘅，不過如果冇聯繫嘅話咧，冇用嘅，係嘛？嗰個琵琶骨就琵琶骨嚟嘅，我嚟煲湯嘅啫。不過唔係，原來駁翻埋係可以即係喐動嘅。呢個就係即係嗰個嘅嘅重要嘅一個嘅即係教導。所以重要嘅一個情況裏邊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即係一連串嘅一啲嘅即係保護。俾我哋見到嘅現象就係真係㗎，佢係站喺度嘅。即係因為好多時候你見到一切嘅教導咧，都係一個嘅即係好似一個嘅即係防守性嘅教導。不過唔單止係防守嘅即係所以到最尾嘅時候，其實都仲有嘅唯一一個我哋可以主動嘅武器係咩啊？神嘅道，就係神嘅道咯。點解？因為魔鬼係用話語嚟到迷惑我哋啊嘛。咁既然佢係咁樣迷惑我哋嘅時候，咁我哋點啊？用翻神嘅話，係咪所以呢個係對等嘅一個嘅，即係可以話係一個攻擊性嘅武器嚟㗎呢個就係嗰個嘅即係情況，好嘛？好呢個我哋今日同大家有個簡單嘅介紹嚟嘅成卷書一個簡單嘅介紹，咁大家可以即係繼續喺屋企裏邊即係多讀幾篇如果大家參加特會嘅話咧，之前就更加需要讀多幾篇啦，係咪？咁所以能夠更多去明白成卷書其實最重要嘅一個嘅即係情況我們是神嘅工作，我哋要見到神喺我哋身上面一個作為，然之後神將我哋擺喺教會當中，成為眾弟兄姊妹嘅益處讓我哋能夠去到有一日我哋成長，滿有基督長成嘅身量呢個成個以弗所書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環節，好嘛？我哋引禱告先。我要選為神去感謝讚美你，主要感謝你今天下晝呢個地方，我哋一齊嚟到你嘅話語，將我哋看見主啊，你俾我哋嘅福氣係一個何等大嘅福氣。主啊，你唔單單嘅嚟到拯救我哋，並且我哋能夠喺基督嘅裏邊喺呢個當中得着神一切嘅福氣。主啊，求你親自嚟到開我哋嘅眼目，願我哋能夠喺你嘅面前都尋求服侍你嘅恩賜，成為教會裏邊嘅祝福。我哋求你親自嚟到將我哋成全，讓我哋能夠喺整個你嘅旨意嘅當中，喺教會嘅裏邊都滿有基督長成嘅身量。所以就將到我哋嘅分享簡單嘅分享都再一次交喺手裏邊，求你親自嚟到繼續使用，讓我哋眾弟兄姊妹更明白你自己嘅心意。我哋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嘅名。好，我哋今日停喺度